好，歡迎收睇我的超齡媽媽系列，我係 Kella 黃麗明。講起老人院咧，可能大家咧好容易會用一啲形容詞，就係哇好灰暗啦，好暗淡啦，好即係講得唔好聽，死路一條啦。又或者咧有一個好重嘅感受喺裏面咧，就係一種叫被遺棄嗰個嘅感受。好似好傷感啊！嗬，今次講呢個嘅題目，但係呢個又真係嘅，因為前嗰排咧咁啊就同啲朋友見面啦，咁佢就哎呀好開心啊！我個屋企人咧就被安排到咧去一個護老院啦，咁樣，咁我哋個個人都為佢開心咯，因為咧真係如釋重負啦嘛。過去咧因為一個老人家就搞到全個屋企啦，唔同嘅屋企人咧都好似咧生活起居啊各樣嘢啊受到牽連啦，受到咧影響咁樣。而家終於一個好大嘅解決啦，大家咧可以好放心啦。咁咧有人照顧24小時，好安心，又有護士，又有醫生，又有營養，又有運動，各樣嘢好完美啦咁樣。咁但係當日咧，我聽到嘅係乜嘢嘅説話，令到咧我睇到呢個事實背後一個嘅問題，令我真係入咗去一個嘅思想嘅裏面。咁嗰個屋企人就即係當我哋個個都話：哎呀好啦，咁你就好安心啦咁樣。佢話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嗰次佢就同個屋企人講啦，嗱，我哋咧屋企離咧好遠㗎，咁同埋咧我哋每個月啊要使一啲錢啊，你先至咧交啲院費，你先至可以喺呢度住嘅。咁你既然俾得起錢咯，咁你就梗係24小時有人照顧啦。咁我哋唔使嚟咁多㗎啦。佢哋會有人照顧你㗎啦，有食有住，有衫着，有人洗衫，有人帶活動，你好安全㗎啦。你喺度安心喺度生活啦。我哋咧唔會咁多嚟探你㗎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嘥咗你嗰啲院費啊嘛咁。或者係即係呢個屋企人比較直接啲啦咁樣，但呢個又好似係一個事實嚟嘅喎。OK， 即係一輪嘅掙扎，終於做咗呢個決定啦。屋企人同意將呢個嘅老人家擺喺護老院嘅裏面，又真係釋放嚟嘅喎。呢個重擔真係搞掂咗，可以好安心嘅啦。但係咪就咁就停嘅咧？係咪就我少啲嚟探你㗎啦？我過時過節先嚟啊，或者諸如此類。OK， 咁呢個係屋企人方面嗰個嘅睇法或者嗰個表現啦咁。咁但係嗰個老人家又點睇咧？我真係有一個好強烈嘅咧，佢哋覺得係一種被遺棄嘅感覺咯。雖然其實即係當要做呢個決定嘅時候咧，都冇人逼得個老人家嘅，係咪？即係除非就算你嗰個情況身體嘅情況係幾大嘅困難啊，咁嗰個政府嗰個制度啦，或者呢個社工啊工作人員咧，都要好尊重、好鄭重嘅問個屋企人啦。而家咧你個屋企人想幫你申請去護老院，而家有位啦，你去唔去？咁樣都要去個意願嘅。咁好奇妙嘅，當時嗰個時間嘅裏面啲老人家咧，一係就已經知道冇得揀啦。另一方面，佢哋真係都為屋企人嚟到着想㗎喎。我都係咧，唔好麻煩佢哋啦。我都咁老啦，冇乜所謂啦，咁就去到咯。咁但係去到嘅時候，往往真係好多個改變啊，環境啊、心情啊、情緒啊各樣嘢咧，都要重新去適應，重新咧去接納嗰個嘅身份，嗰個嘅現實嗰個環境，其實對老人家嚟講一個相當之困難嘅。正話我哋好似講咗咧，係屋企人佢哋有一種嘅如釋重負嘅感覺，擺低咗啦，有人照顧，輕鬆晒啦。咁但係到老人家咧，就自己獨自嘅去面對呢個環境，係實在係困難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喺嗰個老人院裏面睇到嘅其中嘅一面啦，嗰個事實就好似好暗淡咁樣。但係另一方面，我又睇到咧另一個嘅唔係咁輕鬆或者係咁容易一個情景咧，就係我就發現咧，而家嘅制度咧其實係好嘅。我再講一次，其實係好嘅。個制度係越嚟咧越
完善嘅，越嚟咧越考慮好多嘢嘅。咁喺個護老院裏面，盡量咧係配合啦，有啲既定嘅框架、既定嘅制度，目的咧就保護啲老人家咯。同時其實亦都保護嘅院舍，更加咧亦都係保護嗰啲工作人員。呢啲全部都係啱嘅。不過有時我喺度諗究竟係老人家係點樣睇咧？保護呢個意思係代表乜嘢嘢咧？我講多一樣嘢俾你聽啊啦！咁啊最近咧我知道咧院方咧喺好多年之前咧特意咧，因為佢個院舍有4個翼嘅，4個 wing 就係話東西兩邊咁樣，咁啊4個翼啦。咁啊好多年前咧，佢哋特意就用咗好多錢咧，就訂購4個嗰啲機械人啊。咁啊機械人咧，咁你自己輸入啲乜嘢咧，乜嘢語言咧，佢都識講俾你聽嘅。睇下咧，你輸入啲乜嘢資料咧，佢咪表達乜嘢嘅資料咯。咁又同你你可以輸入啲歌入去啦，聽歌啦。佢有啲輸入去讀俾你聽啦，會同你咧講笑話嘅喎。咁都好得意嘅喎。咁我第一次咧咁啱我又去到啦，咁啊即刻就拉我媽媽出嚟睇，喂好得意啊咁樣，咁係咩嚟㗎？我佢識講嘢㗎，識聽歌咁啊撳落去，哦原來真係有啲歌喺度喎，有上海灘啊，咩浪子心聲啊咁樣，你撳落去啦，你自己揀啊，真係撳到喎，真係出到歌，佢就好開心啦，我都好開心啦，因為大家有個新鮮感啊嘛，咁跟住咧就同佢試過呢個機械人唔同嘅 program 啦，佢真係可以讀書㗎喎，佢又可以咧同你講笑話㗎喎，你問佢咩嘅知識咧，佢又會答你㗎喎，咁樣好啦。咁呢個情景咧，呢個咁興奮、咁開心嘅情景咧，就維持咗嗰一剎那嘅裏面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其他嘅行程啦，即係其他嘅活動啦。咁下一次咧，到我再去嘅時候咧，我就因為佢呢一個機械人咧，特別係擺喺個活動室嘅裏面嘅，咁我就見到好多時咧，已經再唔係我同媽媽一齊同嗰個機械人接觸嗰個情景嘅。係咩意思啊？機械人有機械人自己一旁，嗰啲嘅院友啲老人家自己自己喺度呆坐嘅一旁，佢哋係互相為伴㗎，排排坐㗎，但係已經冇溝通啦。咁佢睇到呢個情景嘅時候，我自己心裏面都好多反思，即係當然呢個咁高嘅科技係帶嚟好多工作人員嘅方便啦。咁，但係我又喺度諗，其實老人家佢需要嘅係乜嘢嘢咧？我哋正話講到為一啲硬框嗰嘅框架嘅裏面咧，其實呢啲嘅框、呢啲嘅制度、呢啲嘅條例咧、呢啲嘅條款啊，有幾大程度係幫助到個老人家嘅咧？呢個點樣嚟到攞到個平衡？真係冇咁嘅智慧去解決得到，或者我冇咁嘅聰明智慧咧，去俾到一個好正確嘅答案咯。反而咧，我就會學識一樣嘢，即係當我入到去護老院嘅時候咧，我仲有一個自己一個平常心，帶住一個良心，帶住一個咧識得感應嘅心。我哋講一個有血有肉嘅心，就入去個護老院裏面。我見到啲乜嘢有需要嘅，我就做啦。有啲乜嘢需要嘅時候，我去行埋去，坐喺佢身邊，拍佢個膊頭，講一兩句問候嘅説話，講下笑。對啲院友嚟講，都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。咁而家我就更加咧好咁樣有機會做到，因為我真係成日都去啦，好識嘅環境啊，同埋佢啲工作人員咧，我都了解。咁而家直情關心埋，有某程度啦嚇，到有需要嘅時候都同埋啲工作人員一齊傾偈，都知道佢哋嘅需要啊、關心啊、打下氣啊咁。咁我就覺得好似當我哋入到去好灰暗、好負面嘅老人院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帶啲嘅陽光入去咯，我哋可以帶啲嘅希望入去咯。雖然有啲嘅現實我係改變唔到啊，有啲嘅現況我係冇可能、冇智慧、冇能力，亦都冇地位、冇權力去改變，但係唔緊要㗎，我一樣行入去。一樣行入去，我帶住一個我自己嗰個真誠嗰個心入到去，為屋企人、為嗰啲老人家、為嚟探佢嘅屋企人喺嗰度做嘢嘅工作人員，我一樣嘅送上祝福，一樣嘅送上對佢哋嘅關心同埋愛。呢個就係我而家
此時此刻自己每一次入去老人院嘅時候嗰種嘅使命，好想做到嘅嘢咯。好開心能夠同你分享啊！下次再見。